伊健開 show 唱 Gigi 歌俾 Yoyo 聽。我為誰活去，從沒有疑問。一個為你甘去到火海的人，別再來回答熱戀的戀人。伊健前晚紅館 show 頭場，除咗請謝安琪做嘉賓，我只好一個人孤單在飛，想你，想得痛悲，想你直至老死。仲有周柏豪同 Fiona。來放掉錯對，來懷念過去，曾共度患難日子，總有樂趣。不相信絕望，不感覺到愁緒，像你同佢競爭，每日拼命進取。唱完自己嘅金曲之後，仲當住女友 Yoyo 面前唱舊愛 Gigi 首 Today 添。好彩 Yoyo 話首歌好聽，介意咋，唔係返到屋企你就知味道啊，唔係知味道啦。再追。